本節目主持及嘉賓內容與本台立場無關。國慶假期前夕嘅一晚啊，今晚搵啲 friend 出嚟傾下偈咯。哦，有人唔俾咪你，唔係唔俾啊，俾遲啲啫。有陣時好多呢啲靈異嘢噶嘛。冇錯啦，好啦，今晚有 Frankie 喺度啦。係點啊？聽日假期有咩搞？跑馬假期啊，跑馬啊嘛，國慶馬啊嘛，係咪先？係啊，跑馬啊嘛，係啊，所以一陣贏到開晒行啊 ，CP 都會俾 tips 啦。馬通勝又會俾啊 tips 咁樣啦。係啦，咁就睇下，希望大家都開心咁樣咯。買少啲咯，可能就種多啲咯。啊，係啊，聽日佢哋有一隻馬啊 CP 佢哋嘅團體馬，係叫起舞飛飛，係出賽，係我頭先幕後同你講㗎，係啊，講緊係啊，而家50幾倍，好冷啊，唔係好抵。嗱，跑馬冇絕對嘅，我永遠覺得冇絕對嘅。咁所以咧，有陣時我覺得啊，大家有啲靈感啦，可能有嗰一啲靈感係咩靈感咧？冇錯，可能就係喺你背後嗰個天使啦，係啦，又可能係我身邊嘅小朋友啦，係啦，啊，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刨係當然刨啦，咁自己又都信下自己嘅靈感咯。好啦，嗱，佢講嘅小朋友咧，除咗佢講緊佢4個小朋友真係人嘅小朋友之外咧，有啲真係好多噶嘛，你有其他小朋友噶嘛？都有啲嘅，嚟自泰國嘅。冇錯啦，咁因為一陣間點解會講下呢個話題咧？就係咧，我咪開咗個盤口嘅 AP 去食下古曼嘅食物啊，睇下有冇機會之後有啲咩事噶嘛。咁佢話唔介意，咁同埋如果有阿 Frankie 喺度咧，街住成件事咧，我覺得係安全嘅。係，所以一陣咧，我哋要傾下，我哋安排下個禮拜 AP，會食下你古曼要食嘅嘢。會測試下食咗古曼漢嘅嘢，究竟會唔會得罪咗佢啊？或者原來好食嘅，我慢慢一齊過嚟食飯啦，咁樣唔知啦嚇。咁所以一陣間我哋會講下即係古曼嘅特性啊。佢係咪真係會整蠱到人啊？分享下啲故事啦。係啦，陣間會傾下啲小朋友嘅嘢啦。咁當然即係你湊得佢好，佢真係可以俾嘢你唔出奇㗎。係嘅，係嘛？即係等於突然間俾啲靈感你4號5號係嘛？有㗎嘛？有都有好幾次嘅，都試過呢啲啦。好啦，不過未真係講下啲古曼之前咧，有單嘢咧，呢排呢幾日咧，好多人都踢我，就要話喂，可唔可以講下咁樣？咁好，我今晚亦都見到一位師傅咧喺佢嘅 Facebook 咧，咁佢亦都談論緊呢個話題，所以即刻咧打鐵趁熱啦。咁啊講咩咧？我睇下個新聞先好嘛？好啦，講緊啊古洞北啊地盤啊文職啊，講文職，猝死，4日內第3宗猝死事件，即係你話唔係文職嘅，高空工作嘅，touch wood 有意外嘅，危險工作者咁啊，係啦，都會容易見到呢啲新聞。而家講緊文職啊，好啦，點樣咧？咁啊啱啱啦，話講緊29號啦，最新嘅單仔，廁所裏邊咧就昏迷。昏迷咗，然後走咗。昏迷喺廁所，即係當然佢有啲病徵嘅，本身都高血壓啦，啲隱病嘅，咁你要小心啲啊！你嗰啲啊，我有食水質素嘅。好啦，咁啊，另外咧，之前咧，亦都有工友啦，步行18層樓之後不適，跟住最終又猝死啦。即係呢啲嘢，佢一路落幾單都係咁樣嘅。即係佢唔係話
好劇烈或者真係咁意外嘅工作啦，真係步行啊或者去咗某一啲位咁樣啦，係啦。咁啊，另外有一單就26號啦，咁咧又係懷疑身體不適而暈倒不知倒地咁樣啦，即係幾單呢啲咁嘅嘢。其實全部發生喺9月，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咧引起好多人咧就覺得哇不安啦，有啲嘢啦，係啦，即係出現點解會咁誇張？喺一個地盤裏邊連續發生命案咧，係少嘅真係。好啦，咁我哋今日揾下法基師叔傾下偈。師叔，喂 ，hello， 好，仲有 Frankie 喺現場。Frankie，hello， 你好，好耐冇見你啊。係啊，嗱，師叔我又見到你咧，又發阿文咁樣啦。係啦，對呢單嘢點睇吧？嗱，其實呢單嘢咧，有啲人就話古洞，佢以前有個名叫鬼洞咁樣啦，係咪㗎？咁啊，亦都有好多啦。但係咧，我就想抄過啲歷史記載啦，又好似冇個咁樣嘅叫法嘅。咁反而就係話嗰啲記載都係話古洞，其實呢個名都唔知點解會出現嘅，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幾條村集埋一齊而成嘅。咁所以總之呢個地方咧就唔係話一條鄉村，總之係幾大地方咁樣啦。係啊。咁好啦，咁你話如果你呢一度咁點解會發生咁多事咧？咁其實咧我哋通常做開呢啲咁樣嘅話咧，有機會就係咩咧？第一，地盤就冇拜神啦。係。第二就有機會係得罪咗啲土匪啊，或者啲鬼神嘢啦。呢啲就第三有機會冇擇日啦，呢啲都會嘅，不過唔會嚴重到死人嘅，呢啲通常都係。第四咧就可能喐到啲先人地，喐到啲先人地即係咩咧？可能係啲墳啊嗰啲咧，佢一嘢鏟起咗佢，或者冇起骨啊嗰啲咁樣嘅嘢咧，就有機會發生啲咁嘅事嘅。係咁亦都試過有一啲咧係有拜神，但係拜得求其，咁都會有問題嘅。咁所以其實咧就有好多個情況，啲地盤有好多個情況咧就會出現嘅。咁但係呢啲通常咧都係涉及啲鬼神啊，即係可能冇拜陀地啊嗰類咁樣嘅嘢咯。係啦，嗱當然啦，我哋唔知嗰幾位朋友係咪真係純屬係身體嘅毛病啦，但係我哋討論喺呢個範疇裏邊就係話有冇一啲可能係涉足咗，又或者係做得唔啱嘅嘢啦。咁其實咧一路都知。嗱，我會覺得咁樣嘅，而家唔係第一日起呢啲地盤啊嘛，即係係咪先？其實好多發展商係好信呢啲嘢嘅，都唔係㗎，即係我自己咁多年咧，咁其實咧都試過有一啲咧係冇拜神嘅，出咗事先搞嘅，係咪啊？有嘅，都有嘅，試過啲都係咁樣嘅。咁嗱，我自己經過其中有一單啦，呢單都係我好朋友發生嘅，咁佢但係就冇死人嘅嚇，唔使驚嘅，呢單嘢就係啦。咁佢又點樣咧？佢就係做嗰啲地質勘探啊，地質勘探啊，我諗你都知邊個？知道。係啊，佢做地質勘探嘅。咁其實咧，官方嘢咧，即係嗰啲咁嘅大官方嘢，因為佢要起一啲大建設啊。咁所以咧，佢就要喺一個市區嘅地方咧，就要去鑽窿啊，鑽窿。咁佢鑽窿意思係點咧？佢要將支鑽咧就鑽落嗰個地底度睇嗰啲岩層啊，嗰啲嘢咧就寫翻個報告話啲岩層適唔適合啊，咁嗰類之類嘅嘢啦。咁其實佢話做咗咁多年咧，佢都相安無事嘅，冇嘢嘅。咁但係呢個地盤咧，佢就話咧一接咗手之後咧，就好多嘢都唔順利啦。即係例如話咩咧？個鑽頭壞啊，機壞啊，鑽唔入啊，或者啲人手有問題啊，嗰啲咁樣。咁當然啦，咁佢亦都試過換嗰啲位啊，點樣咧？佢就成件事好奇怪嘅。總之轉到去某一個層咧，即係譬如話佢轉到30米咁樣啦，轉到30米咧，佢就一定落唔到去嘅。你喺邊個窿吉入去咧，都係吉唔入嘅，唔知點解。係。咁但係以佢經驗咧，即係同埋啲同事都傾過，冇理由㗎，因為嗰啲岩層並唔係一啲有問題嘅岩層，或者啲比較難搞嘅岩層，都係啲普通岩層。點解會轉唔入咧？即係佢哋都好奇怪呢樣嘢。咁其實佢嗰陣時講咧，就係因為始終呢啲係官方嘢啊。咁你知啲官方咧，佢哋未必信呢啲嘢。咁我自己做過幾單，都係佢哋都係自己夾錢拜神嘅啫。佢哋都係啦，即係私底下做嘅啫，純粹私底下做嘅。佢哋開唔到公數嘅，因為筆值係唔會有呢啲咁嘅嘢嘅。係咁，同埋有一啲咧係可能即係揾啲賣燒豬嗰啲咧，因為而家有啲係包埋拜神。佢哋係揾嗰啲拜嘅，咁但係有啲就未必，即係譬如啲大工程嗰啲未必做得咁完整咯。咁好啦，咁跟住之後佢就因為你啲冇筆值搞噶嘛，
咁啊就問過啲人啦，咁佢就話因為你如果咁樣就應該得罪咗啲土虎神啊，或者開工冇拜神之類嘅嘢啦，或者搞到啲先人地嗰啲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應該要搞啲大龍鳳啊，即係話你真係可能要揾班道士啊，揾班師傅喺度，咁啊要打齋，咁啊跟住之後開壇咁樣啦。咁甚至乎可能要等符啊，即係要搞等符。係啦，我諗有啲人都知咩叫等符啦，即係幾條青竹符嗰啲咁樣。咁其實咧都要啲 budget 嘅呢啲就，咁當然。冇辦法啦，呢啲就因為佢哋公司係唔信呢咁樣嘅嘢噶嘛。咁佢又問我點搞，咁其實咧我自己都知呢啲都係難搞嘅，因為你點就算你唔搞大龍鳳咧，喂你都要開壇啊，都要等符嗰啲㗎。咁你都要揾啲師傅搞，即係有啲師傅要幫手搞，有人手㗎。咁其實咧，我嗰陣時仲諗緊點搞嘅。咁我嗰日我記得我就喺壇嘅，咁啊同佢講呢件事咁樣啦。咁好神奇喎，唔知咪祖師爺聽到喎。咁啊嗰晚我發夢。咁啊，祖師同我講：阿徒弟仔，你自己你寫呢幾道符，跟住咧就我教你，跟住就喺嗰個位嗰度做啲嘢。咁啊得㗎啦，我會睇住你嘅咁樣講。咁啊跟住醒咗啦，我好記得個夢嘅，佢即係祖師係同我講話要啲乜嘢咁樣。咁我翻壇啦，咁啊搞啦。咁啊整完之後咧，咁我就其實咧，你話係咪好複雜咧？其實成件事係唔使開壇，唔使成嘅，亦都唔係就咁貼道符完成嘅。咁總之件事係好簡單嘅，祖師教我好簡單㗎。咁啊去到啦，咁啊揾咗我朋友，咁我就話你俾個位我整啲嘢落去，跟住你就擺支轉落去睇下得唔得咁樣。係好啦，整完之後咧，哇！佢話真係神奇到，佢其實有啲同事就唔信呢啲嘢嘅，話佢迷信㗎。支轉咧一轉出，咁啊穿過咗咯喎。穿過咗岩層，咁啊去到佢哋指定個岩層嗰度咧，就做到嗰個勘察嗰啲嘢嘅。咁好啦，跟住之後有啲人就問啦：喂，你成個工程如果冇拜神，咁會唔會話今日得啫，聽日得唔得啊？咁佢又話冇嘢喎，成個工程好順利完成咗喎。佢話總之就收到錢交到功課。佢話當其時佢都唔知點算嘅，咁佢即係佢啲同事見完都話。喂，有冇咁神奇啊？整完少少嘢你就可以轉到落去，我哋搞極都搞唔到。我話啲鬼神嘢就係咁噶咯。我話你邊度唔信啦，係咪先啊？咁其實嗰個法事係安撫咗佢哋，即係意思係做咗啲咩咧？嗱，詳細我就唔講得，因為啲真係商業機密。咁啊，但係咧，你話係咪安撫佢哋咧？算唔算？唔係嘅，唔係嘅，其實有啲夾硬嚟㗎。但係祖師話叫我照做，咁我咪照做咯。但係就唔係念道符就算噶，唔係就咁念符噶，即係都有啲夾硬嚟噶，即係啦咁，但係就冇後期就冇打齋冇，不過我都叫佢燒翻啲嘢俾啲土地啊嗰啲咁嘅嘢嘅，到最後都，因為始終喂你有啲嘢夾硬嚟嘅，你點都要俾翻啲嘢人啦，你始終都係你冒犯咗人啊嘛，係咪先？咁但係你話到底係咩原因咧？係咪冇拜神拜得唔好咧？冇拜神咧，或者真係轉到一啲先人地啊嗰啲咧？嗱呢樣嘢就係不得而知啦，呢樣嘢因為睇唔到，唔知睇唔到，係啦。咁其實你話呢啲咁嘅地盤嘅好多怪嘢嘅，即係自己都跟過好多嘅呢啲就係㗎，都聽過啦。不過咧，阿師叔你頭先講話有啲唔信啦咁樣啦，但係咧我又聽過咧，佢哋係開到公數做呢件事嘅。我又有聽過嘅。有嗱，佢哋開公數係點樣咧？佢哋會係一啲當係一啲宴會費啊。當啲宴會費咁開啊，即係譬如話可能公司請食飯即係做一個聯歡嗰類咁樣，咪開喺呢啲度咯。佢哋就因為佢哋要買豬翻嚟噶嘛，咁咪當成班人請食飯咁樣開呢啲公數咯。但係你話咧，如果佢真係要開條公數係拜神咧，其實佢哋官方咧係就算你話私人公司都未必得嘅呢啲就。係啦 OK， 咁真係一啲啲啦。咁可能我又聽過一啲好大嘅發展商，佢哋好信呢啲嘢，因為佢哋領過晒嘢，直情係佢哋一定係會揾師傅睇，一定會揾師傅做嘅。我有聽過嘅。有其實咧之前有一單就都啲官方嘢嚟嘅，咁啊發生過意外死過人嘅。咁跟嗰個經理咧，就跟住第二次咧，就叫個朋友就揾我，佢話真係唔信邪唔得，所以就要揾我幫手拜神咁樣啦。咁所以係真係有嘅呢啲就，但係佢哋咧係會有啲自己人夾份啦，或者係開嗰啲叫做應酬費啊，去到搞嘅呢啲就係啦。咁你覺得今次呢幾單嘢，佢哋唔係高空工作㗎喎？呢啲係咪先文職嚟㗎喎？
其中有一個係文職，因為有啲人亦都講咧話，嘿，天時暑熱中暑啫。係嗱，第一件事，因為有啲人喺我個版度留言，佢話其實係唔同地盤嚟嘅。咁有啲地盤係真係有拜神嘅，有拜神嘅嚇。咁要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好啦，你就算講話嗰幾個人真係天時暑熱嚇，即係中暑死咗咧，咁個文員唔會噶嘛，佢喺冷氣房噶嘛，照計係啦，點會無啦啦會出事咧？係咁但係你話係涉及咩咧？因為冇話太詳細資料，亦都唔知嗰幾個地盤做過乜嘢，到底係拜少咗啊、求其咗啊，抑或真係冇拜神啊，或者真係得罪咗啲土虎神啊，或者啲先人地嗰啲咧？嗱，呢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啦，暫時都係啦。你有冇去過古洞啊？古洞我冇去過，係啊，其實聽過。我早排去過嘅，因為就知道有條古村要拆啊嘛。咁我哋就諗住又去拍嘢啦。咁其中一條村，因為唔同村啦嚇咁樣啦。其中一條村我入咗去，哇！其實咧冇人嘅喎，即係差唔多走晒嘅啦，差唔多得翻一兩家。係啊，係啊，因為完全我睇過咧啲記錄咧，就係70年代嘅時候咧，佢哋就好繁華嘅，有農地，有成個市集咁嘅。咁但係到80年代開始拆嘅時候咧，佢話啲後生啊嗰啲一路搬㗎啦。咁所以你去到冇人，冇啊，出奇。同埋你而家問啲人咧，都話古洞走晒㗎啦，啲人即係問翻我外父嗰啲，佢都話好耐啦，走鬼晒㗎咯，啲人。咁所以而家嗰度都應該唔會有人㗎啦，咁樣講咯。係。OK， 咁睇下呢單嘢會唔會真係及時可以收到科啦？都係人命啊！講真係咪？係啊，不過我諗呢啲咧搞到咁大鑊咧，應該就算你話官方唔咩咧，佢哋自己人應該都會夾錢搞噶啦。呢啲就係啦嚇，同埋應該唔會係細搞喎，應該都要揾翻道士啊嗰啲一班人去搞噶啦。因為其實話唔同地盤啫，但係嗰個地方發生咁多事嘅，就一定有機會係得罪咗啲土虎神啊嗰類咁嘅嘢啦。係啦，好啦，咁啊，師叔，如果有收到啲咩料嘅，我哋又再分享下啦。好啊，因為我都問緊人會唔會有啲再詳細嘅資料，如果有我再話你聽分享啦。好，唔該師叔 ，thank you。係啦，好，拜拜。拜拜。喂，泰國有冇做呢啲嘢㗎？你都會，係咯。我未有資格做呢啲嘢，泰國會唔會咧？有冇聽過佢哋會有呢啲嘢做㗎？和尚會有啦。嗱，如果最知道嘅或者大家最出嘅嗰個新聞，咪就係大家拜緊個四面神咯，即係喺曼谷嗰個咯。嗰個係當時喺個地盤發生意外跌死咗人啊嘛。係，跟住係有個和尚就嗰度嘅人就喺度諗哎呀，我揾個和尚翻嚟拜下先咁樣，咁啊拜下，咁個和尚就話，你啱啱呢個位咧就係啱啱係一個十字路口，係啦，咁所以當時嗰位和尚就話我要揾一個四個面都睇得通嘅神擺咗喺度咁樣，咁係咩？原來咁樣嚟嘅咩？嗰個位，咁而的而且確真係擺咗喺度，因為其實嗰個唔屬於係廟嘅，係啊，嗰個係屬於一個點樣講咧？佢又唔係呢間唔係私人地方嚟嘅，咁屬於一個以前係屬於一個酒店下低嘅一個公眾地方空位，一個空位係屬於酒店嘅。係咁跟住啲人就覺得，咦，靈驗喎，拜下開始靈驗喎，甚至乎有時團咁會覺得嗰個位係大家最容易認得到啦，有個四面神喺度咁樣，咁而慢慢開始就呢30零年就開始慢慢成行咁。係30幾年嘅啫，呢個位30-40年度啦。即係本身就係冇嘅，唔係喺呢個位嘅。本身係冇喺泰國係嗱，呢個我都未咩㗎，未出世嘛，我都未出世㗎。但係當時係有人講話，喺泰國當時係未有四面神，咁而係呢一位和尚佢打坐嘅時候收到神明嘅聲音就話要揾四塊面8隻手嘅一個神，咁當時佢翻查一啲記錄就係婆羅門嘅四面神坐立喺度就會好啲啦咁樣。咁都會有唔同嘅地方，甚至乎起樓啦，都會去拜地主，但係通常我哋就係和尚拜。其實泰國係最 common 添啦，你架車一落地又要開光噶啦嘛，就要用和尚去祝聖畫符噶啦嘛。係因為講起頭先嗰個古仔，咁其實真係有類似呢啲聲音。記唔記得我哋好多年前可能喺春布利有一間醫院係嘛？咁個醫院點解鬧鬼啊？咁個醫院就係話當時係一個農地嚟嘅，而當時嗰啲農夫啦，佢哋好虔誠去拜神，咁而
佢哋嘅農作物亦都好嘅收成啦。咁但係後期呢，就因為政府佢哋覺得，我要令到呢個地方成為一間醫院，係唔係公眾醫院，係私人醫院。咁而俾咗一啲私人公司去做，冇傾到任何嘅嘢。咁佢哋用啲硬手段去，一夜就揾啲英嚟揞住晒嗰啲田啊。咁於是嗰個地方呢，就開始唔受祝福啦，甚至乎嗰度嘅人覺得，我好似俾咒詛咗咁啊！即係起好咗個醫院冇耐就鬧鬼啦。佢好似起唔好添啊！佢起好過嘅，係咪啊？佢起好過嘅。喺起嘅時候呢，已經有諸多問題出現㗎啦。咁但係當佢起好咗，好似唔夠1個月到啦，啲醫生就我辭職啦，慢慢就開始調控啦。即係佢營運過嘅，原來曾經營運過嘅。你睇到有床啊，有剩喺度營運過嘅。咁但係到走嘅時候，其實呢個地方仲喺度啊。我啱啱早幾日喺泰國，我仲喺度諗緊好耐未去過咁樣，因為我哋好多年前啦，拍期啊嘛，0608，其實唔係期添，好似唔係期嚟嘅。06啊，唔係啊，係06年，我哋拍過 VCD 嘅。係啦，06年。係啊。咁我仲差啲跌落去添。即係我仲喺個樓梯邊嗰度聽到人唱歌，差啲跌落去。係啦，咁即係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啦，即係好似頭先件事咁啊。如果喺一個咁短時間裏邊，突然之間呢個發生事，嗰個發生事，當然啦，大家都唔想啦，唔會覺得係一個精彩嘅事啦。咁但係即係我都覺得需要正視嘅嚇。喂，求個心安理得又好。即係我喺嗰度做嘢，跟住原來隔離公廁嗰個，上個禮拜咧佢咧絕死啊！即係不停都係絕死，係啦。咁所以即係都要求翻心安嘅，都有啲壓力嘅。我見到人留言，佢話咧我老公之前喺古洞租地，幾家朋友一齊租啦嚇，係做整車嘅，就之前嘅 cam 啊，佢影到妖精啊，原來躲在架車上。還躲在他的貨嗰度啊，咁樣喎。喂，有冇片睇啊？阿 Yan 妖精，阿淵唔係阿 Yan，阿淵同鬼。哇，喂，勁過鬼啊！而家講緊山精妖魅啊！我知啊，我都相信呢樣嘢，但係我都會叮一叮，就係諗緊妖精，你點樣分別佢係妖精定鬼咧？即係佢可能覺得個樣唔同咗咯，佢好實體。嗱，又或者係啦，喺我眼中或者喺我覺得，佢係比較實體啲，係啊。咁而佢個形貌出嚟就唔係人啦，就 E.T. 啦，一係動物，係或者恐怖啲咯，係啦，即係唔係普通嘅人個樣咯，妖精咁誇張，會有冇片睇？嗱，有啊 send 過嚟睇下，好嘛？係啦，嗱，古洞啊，咁啊，睇下有冇啲人可以再講下啦。好啦，喂，講開妖精，咁啊，古曼童唔係妖精嚟嘅。小精靈啦，小神仙啦，小神仙啦，好嘛？好啦，咁就泰國一路都有啦嚇，古曼啦。咁你覺得古曼有冇話即係去到幾多歲先唔係叫古曼咧？係幾多歲或者變翻叫古曼嘅？通常咧，古曼個來由咧，就係話嗱，我先講一個古仔先。咁呢個古仔咧就係曾經有一個和尚，咁佢咧就去超度一啲，因為以前喺泰國咧就好多細路仔生出嚟，因為佢哋個醫學唔好啊，病咁好多就死啦。咁死咗嘅時候咧，就通常就圍喺廟度，師傅就作一啲超度啦。咁而古曼第一個故事嘅來由咧，就係有一個師傅，佢成日去修行嘅，咁咧。佢亦都有幫一啲善信去得到呢啲小朋友嘅骨灰，咁佢就當時就成日會袋喺身度念經啊、超度啦咁樣。咁啊有一次咧，呢個師傅咧就修煉完之後行過一個茶檔啊嚇，咁個茶檔咧泰國人好虔誠噶嘛，一見到一啲師傅就招呼你過嚟坐，即係大家唔係講錢先啦，大家都行得辛苦啦咁樣。咁呢一對夫妻咧就已經係50-60歲嘅高齡夫妻，咁但係嗰個師傅咧，當時咧就睇得出佢哋你哋咁老都生唔到 BB， 唔係佢哋唔要，係生唔到 BB。咁於是咧個師傅咧就攞啲骨灰，再加埋嗰啲茶，即係佢所供嘅茶，即係撳咗一個人形嘅公仔，咁就俾咗呢對夫妻，咁就話你哋攞去拜下啦，祈求下你哋想要嘅願望啦，亦都冇話俾佢聽呢個係鬼啊，呢個係小朋友啊乜嘢。
咁因為當時咧呢一啲泰國人好相信個師傅講乜佢就係啊，得，我即刻攞去拜啦咁樣，咁啊拜下求 BB。咁大概喺4個月之後咧，呢個師傅路經同一個地方，咁就呢對夫妻咧就同個師傅講：我有咗 BB 啦嚇。咁啊，跟住個師傅就話啦：嗱，其實我俾你嘅嗰一個咧係一啲細路仔嘅骨灰，係一啲病咗細路仔嘅靈，我超度佢而去整。咁而喺泰國坊間咧，就正就係流傳第一個和尚去做一尊古曼童，就係因為呢個故事。咁所以咧，佢屬唔屬於一個精靈咧？其實全部嘅古曼童喺泰國嘅師傅所做咧，就係一啲已故咗嘅小朋友嘅靈魂啦，已故咗嘅小朋友嘅骨灰啦或者佢哋嘅靈啦，甚至乎係落咗胎嗰啲，係啦，咁啊經由一啲超度就你哋成為一啲小嘅神仙仔啦，或者小嘅小嘅靈啦，但係要互相去雙修，即係互相去造福，即係例如我求一啲嘢佢會唔會俾你呢？咁樣違唔違背呢？咁樣咁呢個亦都佢哋有一個智慧去諗咁樣咯。就係咁。呢個就最初嗰件事嘅起源啦。係啦最大概喺50幾年之前就先至開始有一個公仔咁嘅嘢。哦，係咩？係啦，50幾年係啦，先至有一個公仔咁。50幾年，60幾呢個70幾年 sorry 70幾年係啦，70幾年，70幾年前咁樣。係啦，咁而我自己覺得咧。首先大家喺我最初去拜呢樣嘢嘅時候，肯定係一個邪念嚟嘅。即係我想有好嘢啦嘛。好似早輪碌翻自己一啲之前嘅訪問咧，賭錢咯。係咯，係你問緊我，你有冇試過用啲古曼去賭錢啊？我真係有喎。咁因為好奇啊嘛，即係擺呢樣嘢，喂，可唔可以幫我中個唔好講六合彩啊咁樣？跟住我係當時瞓覺第二日跑馬。係啦，嗰陣我係夠唔夠18？唔夠18歲添，仲要係唔夠18歲。咁啊有個 number 去買條馬飛，咁啊當時咧入唔到去嘛，係咪？叫阿叔幫你買啊嘛，阿叔仲要中咗5萬幾蚊，分一半我先去攞，係真係有單咁嘅嘢。咁啊跟住試過咧，畫錯飛又試過，即係今日去賭錢咧，一路輸，跟住畫錯咗飛。畫錯咗飛去中翻幾萬蚊翻嚟都試過，咁當然可能有啲朋友都試過啦嚇。咁但係你話我係咪好實質可以去同一個古曼童去溝通呢？喂，你點啊？最近點啊？成啊？其實冇嘅，即係從來都冇嘅。真係從來有2次大事係有過嘅啫，但係都喺個夢境度。同埋你要分別就係喺你身上面嘅一啲味道啊，或者一啲重量啊，咁或者試過帶一啲古曼童喺個褲袋度，即係好似 call 機咁震嘅。咁我唔知有冇啲朋友都有接觸一啲泰國嘅佛教嘅嘢。咁我呢個都解釋唔到嘅。咁但係我慢慢開始去供養嘅時候呢，我就覺得，咦，其實唔係咁樣喎。即係有陣時個心態要變啊。即係你知道佢係細路仔啦。你唔可以攞大人嘅概念同佢講嘢，即係大人嘅概念係咩呢？我希望你幫我揾錢啦，你幫我揾錢啦。咁如果佢真係幫你揾錢，即係佢係大人，你係細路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係雙修。嗱，我哋咁樣去做，點樣去積一啲福？咁呢啲係你嘅嘢。咁我又希望喺我世間上得到我嘅財富，咁就俾啲功德佢，就係啦。咁大家互換就會好啲啦。好啦，咁一陣間翻嚟會講下啦，佢曾經點樣出現過啦，或者點樣實質上係喐過啲嘢，定係點啦？同埋食物上邊咧，有冇啲嘢係顯靈過啦？咁我哋一陣間再講下，如果真係萬一下個禮拜安排 AP，我哋可以食啲咩咧？叫佢係咪做啲咩啦？古曼童都係食糊仔啊，係咪？或者食啲好辣嘅嘢？唔係啊，食甜嘢嘅啫，點會食辣嘢㗎？唔係今日特別啲，因為有客嚟咁樣。咪特別真係食唔食辣嘢嘅咧？唔食㗎嘛？會嘅，係咩？因為有一啲師傅大家溝通傾偈咧，即係成日都講，古曼童食咩啊？咁但係我哋人嘅取意就係，飲奶啦，食甜嘢啦。咁但係喺泰國係食咩㗎？食辣嘢。咁所以喺佢哋嘅角度就係話，咦，俾啲辣嘢佢哋自細培養，都得嘅，都有嘅。好啦，咁所以我哋可能下個禮拜咧就會安排 AP 去阿 Frankie 個壇嗰度做個直播。咁佢就上司啦，究竟件事會係點樣啦？咁同埋你要同個古曼溝通噶嘛？你話俾佢知我哋做呢件事噶嘛？你覺得得唔得嘅咧？件事呢一個邏輯上邊，可唔可行嘅咧？
其實係即係一個研究啦，我當大家一個研究，咁我覺得冇所謂嘅，即係你唔係真係故意冒犯，即係你話唔係你食食下，突然之間攞咗你會好嘅咁樣，我就技安蝦人啦，係咪先？咁如果大家係做一個研究嘅，咁我覺得又冇乜問題嘅。咁你嗰度係咪有一個特別會聽話可以配合嘅？會唔會有㗎？我好多個都好聽話，係咪啊？係真係有。好啊，一陣間講下邊個最聽話，好嘛？好啦，咁樣翻嚟之後咧，就我哋嘅收費時段，應該第3節啦，我哋都會揾一位朋友講下佢曾經去過問米嗱，因為我哋啱啱星期六啦，嗰條問米嘅片咧都幾多人 comment 啊睇啊咁樣啦。咁啊，其中你話香港最出名嘅問米，好多人知嘅啦，咁我都去過，就喺屯門區嘅嚇。咁我就唔講咩啦嚇，總之係屯門區啦。咁佢都試過，咁佢對呢一個屯門嘅問米嘅阿婆婆咧，都有印象，做過嘢，覺得幾堅。佢話應該都可以分享下，同埋佢背後有啲資料都可以同我傾下偈。好啦，電話號碼988449989，翻嚟之後進入我哋收費時段，想睇晒落去上翻我哋嘅網站 mm.com。支付寶、信用卡同 PayMe 咧就會嘟一嘟即時可以開通噶啦。好，翻嚟見。Hello， 又係我贏到開晒行嘅 CP。咁嚟緊咧10月1啦，國慶日賽事咧，沙田會有10場俾大家玩嘅。咁啊，暫時啊馬會嘅掛牌就係好似快地嘅。咁通常一個地塊咧就會比較你一啲前置馬咁樣嘅。咁而我今期嘅心水推介亦都係呢一類馬，就係4場2號嘅做好自己啊！嗱，呢匹啊紐西蘭自購馬啦，咁啊上季尾嘅時候咧，當年馬師呂健威幫佢加個交叉皮膚之後咧，就展現翻啊佢喺紐西蘭贏馬時候嗰啲前速翻嚟啊！嗱，包括上一場啦，季內初出嘅，咁啊初配啊董明朗啊，一出閘冇耐咧就可以一殺到埋嚟咧貼住條欄嘅，頭1000米係做57秒26啊，係近5季以嚟咧4班呢個路程最快嘅，哇！相當之快之下咧，其實咧隻擺前邊走嘅馬咧，翻嚟都冇嘅。維獨士啊，呢隻做好自己咧，都可以頂到一直啊第3啊。咁其實呢個第3係相當之叻仔㗎啦。咁今次呂健威就變招咯，明明同日咧有1400個組唔報，咁啊安排做好自己，縮程落1200啊。咁啊有機會咧將呢隻馬咧段快，兼且好有韌力、好有氣量嘅一種特性咧，喺呢個路程嗰度咧盡情發揮晒出嚟啊！排住個外檔咧，反而咧會換到一啲賠率啊。咁不妨咧1 win 3 pay 啊，博呢隻啊4場2號嘅。做好自己，咁當然啦，職場嘅動態非常之緊要嘅。想知道我哋各位主持臨場有啲咩獨家心水嘅話，記得成為我哋嘅贏到開晒行付費會員啦。好啦，收費時段即將開始，如果有興趣想睇埋落去，就嘟一嘟呢個 QR code，又或者上我哋 mm.com 用支付寶、信用卡同 PayMe 就可以即時開通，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我哋收費時段見。你係咪有好多靈異經歷想分享而無從傾訴呢？快啲打上嚟恐怖在線，分享下你嘅故事。呢度有好多同你相同經歷嘅朋友㗎。98844989，98844989。